哋，你醒咗啦？早晨啊，爺爺，睇下係咪好靚啊？我尋晚冚咗一張脹卜卜嘅雪被瞓覺啊！呢個窗要封咗佢先得啦。我哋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喺度聽下啲松樹有冇叫咯。乜樹都會叫嘅咩？我都唔係好清楚啊，有時會叫，但係有時又唔會叫嘅。爺爺啊，你都過嚟一齊聽下。等我聽下。呢一年嘅冬天，落嘅雪比以前多好多，所以阿羅姆山上嘅小動物都冇辦法揾到足夠嘅食物。但係海地就每一日都風雪不改咁帶啲食物上山，餵嗰啲肚餓嘅弱小動物。風雪停咗啦，呢一日個天一片蔚藍。於是海迪就去探彼得嘅婆婆啦。係唔係保利基迪啊？係海迪啊！你幾好啊嘛，婆婆。你就係住喺阿萊姆爺爺度嗰個細路女啊？你個名係咪叫海迪啊？係啊，婆婆，我係海迪啊。你對手真係好亂啊！咁遠都嚟探我，我真係開心啊！彼得成日都提起你噶，所以都好想見下你啊！婆婆啊，你睇下個窗爛咗，拍落啲玻璃度，拍到啪啪聲啊，咁好危險噶。唔緊要，你喺度陪我傾下偈，我就好開心噶啦。婆婆啊，如果唔整下個窗，啲玻璃會爛噶。我都知，但係我一個人邊有能力做得到啊？吓？乜你睇唔到嘢噶？係啊，但係我聽到聲嘅，仲聽到好多聲添。當啲風一吹嗰陣咧，呢間屋入邊嘅所有嘢都會發出聲音噶。但如果吹咗啲雨或者雪入嚟，我就唔知道啦。到咗第二日，啊！上帝啊，終於都捱唔住啦，咁我要冧啦！婆婆啊，你唔使驚噶，其實嗰啲咧係爺爺揼釘嘅聲嚟噶咋。阿萊姆爺爺？但係點解阿萊姆爺爺？因為尋日我翻到屋企講咗呢件事俾爺爺聽啊嘛。海迪，我真係唔敢相信啊！海迪嘅爺爺竟然肯幫我哋整翻好間屋，係啊，冇錯係啊，嗰啲真係錘仔嘅聲嚟噶。係啦，保利基迪啊，你出去同爺爺佢講聲，話我好想親口多謝佢，請佢一陣間做完嘢入嚟啦。係。你好嘛，阿萊姆爺爺，今次麻煩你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哋真係好多謝你啊！婆婆佢都好想親自嚟多謝你嘅，唔知你唔使啦，我心領啊。其實都係因為海迪叫我先嚟嘅啫，唔使客氣啊。
我再睇下邊度有咩唔妥啦。你翻入去先啦。係。對於好耐都冇遇過開心事嘅婆婆嚟講，今日就係佢呢一生人最幸福嘅一日。雖然佢雙眼睇唔到嘢，但係婆婆嘅心裏邊係存在住一道快樂嘅光芒嘅。靜啲啊！我聽到啦，喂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係松樹喺度唱緊歌啊！哎呀！好暖啊！係啊，啲雪融緊喎。係花啊！日新，雪下邊有花，你嚟睇下，過嚟啊！好香啊！我聞到啲泥土嘅氣味啊！喂，日新啊，快啲過嚟啊！你聞下啲香味啊！點啊？係咪好香啊？係喎，叫埋爺爺過嚟睇下先。爺爺，爺爺啊！快啲啦，快啲啊！做咩啊，佢哋？你唔好問啊，快啲過嚟啊！睇下雪入邊生咗啲好靚嘅花出嚟啊！哦，呢啲係破雪草嚟啊！破雪草？係啊，一接近春天，佢就會穿過啲雪生出嚟噶啦。可以話係每年裏邊打頭陣嘅可愛小花。春天一定係咁啦！呢一朵花係負責話俾人聽，春天已經嚟咗嘅。冇錯啦。係咩聲嚟㗎？係咩聲啊？係雪崩。雪崩？呢4-5日嘅陽光令到又凍又硬嘅雪開始融化，所以鬆散嘅部分會跌落嚟。呢啲都係春天來臨嘅證據。只不過咁會好危險嘅，萬一遇到雪崩，可能會俾啲雪活埋。好啦，去煮飯啦。係春天啊！春天嚟咗啦！彼得，夠鐘啦！我知道啦。辛苦你啦，彼得，路上要小心啊！唉，彼得，新一年拜託你啦！早晨啊，彼得，今年要麻煩你啦。哦，喂，阿雪，喂，彼得，拜託你啦！
啊，紅人，早晨啊！今日又可以上山啊，係咪好開心呢？彼得佢帶咗大家嚟啊！我哋阿雪，你好嘛？你仲記唔記得我啊？我係海迪啊，班店長。哎呀，盲牛仔都喺度啊！大家都到齊真係太好啦！喂，彼得、阿雪班店長、盲牛仔仲有彼得嘅羊仔，全部都記得我啊！係啊，冇錯啊！好啦，行啊！呢邊啊！喂，等埋啊！喂，海迪，山羊將軍。早晨啦，爺爺。將軍，今年都拜託你啦。係海迪個飯盒啊，佢興奮到都唔記得攞。彼得，快啲啊！仲有啊，我要去村嗰度行下，不過咧，我諗我應該早過你哋翻嚟嘅。你幫我同海迪講聲。我走先啦。上山頂啦！哇，係鐵旗啊！實在太好啦，同舊年一樣，支鐵旗仲喺度啊！我哋乜你走得咁快㗎？梗係啦！呀呵！係啊，係咩嚟㗎？哇，好靚啊！係送俾你嘅禮物。好多謝你啊，爺爺。彼得，點啊？係咪好靚呢？係啊，好襯你啊，海迪。哇，好嘢！好嘢！阿萊姆嘅黃昏好似春天咁溫暖。爺爺買翻嚟嗰頂帽就係海迪今年春天嘅禮物啦。早晨啊，彼得，遲咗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唔緊要，阿雪都未到。唉，阿雪佢真係可憐啊，不過冇辦法啦。吓，阿雪佢發生咩事啊？乜仲未話俾你聽嘅咩？舒特拉先生話想劏咗阿雪佢啊！吓，
係咪真噶？係啊，佢係咁講噶。睇下到咗啦。係啊，對唔住，我想揸啲羊奶出嚟，但係遇到啲麻煩。你係咪真係要劏咗阿雪啊？係嘅，睇嚟你帶佢上山都係帶埋呢個夏天嘅啫。阿雪，乜係真噶？點解要劏咗佢？唉，佢成日都好似養唔大咁嘅，啲羊奶份量又唔夠啊。彼得，彼得，彼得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海迪啊，你幫我拎住啊！哇，啲草好香啊！你摘嚟做乜嘢噶？彼得，你今日咁古怪嘅？點解今日你對我好似唔同平時咁嘅？又唔瞓晏覺，又對阿雪咁好喎？做乜嘢啊？發生咗咩事啊，彼得？遲早都要話俾你知噶啦。咩事啊？係咩事啊？阿雪要俾人劏啊！俾人劏？阿雪佢喺今年夏天尾就會俾人殺死噶啦！講大話，你講大話嘅，話俾我聽你呃我。大話就好啦。係舒特拉先生今朝講噶，佢話阿雪又養唔大，又冇羊奶出。唔制，你講大話，你呃我嘅，阿雪點會俾人殺？係咪啊，彼得？我都話係真噶咯，喺村入邊啊，但凡冇羊奶出嘅羊都會俾人劏噶。唔通彼得你都覺得冇所謂咩？正蠢材啊！點會冇所謂喎？阿雪。海迪，你醒啦？阿雪俾人殺死咗。你頭先梗係發惡夢啦，猛咁喺度嗌住阿雪個名嘅。阿雪佢俾人打就俾人帶走咗添啊！你流到成身汗啦，嚟啦，飲杯水先啦。我斟多杯俾你啊！唔使啦。係啦，爺爺啊，乜真係冇辦法噶啦咩？可唔可以幫到阿雪，等佢唔好俾人殺啊？冇咩辦法噶啦，除非阿雪嗰日出到多啲羊奶咯。不過唔知道而家趕唔趕得切呢？即係點啊？即係點啊？俾啲山草藥佢食啦。山草藥？呢啲有營養又香嘅草，係生喺山崖上邊，喺啲岩石同岩石之間嘅。好香嘅草？係啊，如果摘到呢啲草翻嚟俾阿雪食嘅，就可能會出多啲羊奶嘅。就算唔多啲，羊奶嘅質素都會變得好啲嘅。我記得啦，今日彼得都有摘過噶。係咩啊？不過我諗你又未必做得到啦。等爺爺做晒手頭嘅工作，就同你一齊去摘啦。但係之前就要靠彼得啦。不過我都要去，因為俾多啲山草藥佢食咧，會好啲噶嘛。係就係，不過山崖好危險。我唔驚，我要去啊！我要去。多謝你啊，爺爺。
第二日，海迪就同彼得一齊好努力咁揾嗰種山草藥啦。